有冇搞錯啊？你睇呢度就係華發商都啦，衣食住行樣樣俱全啊！係咪你夢想嘅退休生活呢？而家幾個麵包就可以上車啦，仲唔跟住我去睇睇？呢個屋苑89方可以做到南北對流，其實咁嘅戶型咧喺珠海嚟講係比較少有嘅。咁我哋睇到我哋陽台呢邊咧，佢係有啲西曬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，其實佢嘅採光係十足嘅，並且周圍仲有5大公園環繞啦。咁行翻過嚟睇到我哋呢度係一個飯廳嘅區域。其實我覺得呢個飯廳係唔錯嘅，因為你坐8人真係冇問題。呢邊仲可以 set 一個餐邊櫃。咁廚房嘅話咧就中規中矩啦，就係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。我哋嚟睇睇休息區啦。咁首先左手邊咧係做咗個工位嘅，咁第二間房咧佢係一間書房喎，到時喺度 ORT 其實都唔錯噶。對面咧就係一間偏房啦，雖然空間有啲細，但係作為長輩房嚟講嘅話，空間都係夠用嘅。最後我哋就嚟到主人房啦。咁呢一度咧有一點唔好噶，就係從風水嘅角度嚟睇嘅話咧，廁所門唔可以對住張床噶，所以建議到時可以 check 翻一個過渡式嘅衣櫃去遮擋下，都唔錯噶。而且呢個屋苑嘅話咧，而家只需要120個就可以上車啦，去到人工島咧都只需要係20分鐘㗎咋。如果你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話，快啲 call 我啦，做個 friend 啦。